之前咧我哋就提過腳板咧，其實有3個腳橋位噶嘛嚇。嗱呢個咧就係腳趾公。第一個腳橋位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嘅內側，成日話扁平足啊，或者嗰啲足弓下塌啊，就係呢個內側。第二個咧就係外側，即係近住手指腳趾尾啊，腳趾尾呢個位置。咁咧通常都睇唔到咧，因為外側個腳弓位咧就比較矮少少嘅。咁第三個咧就係好似而家咁樣啦，腳趾向住大家。咁個腳橋位咧就喺橫向呢一個位，即係佢係咁樣拱起咗嘅。咁如果呢一個咁樣嘅橫向拱橋位冧咗嘅話咧，就會壓到我哋腳板底咧好多啲神經線啊、血管啦，咁腳趾頭咧好易會痹。之前都提過啦，如果想即係晾翻高佢嘅話咧，有一種特別嘅東西嘅嚇，就係我手上面呢兩種。其實佢形狀咧就好似一粒杏仁咁嘅形狀嚇，佢咧就係我哋叫佢做 dome 係 D-O-M-E， 即係拱形嘅意思。咁呢兩種冬咧，你見到我形狀其實差唔多，咁但係點解有唔同顏色咧？就係個軟硬度啦。呢個係腍少少，呢個係硬啲嘅。咁個意義就係咧，將呢一嚿咁嘅東西咧，就會黐咗落去我哋嗰個腳橋位嗰個橫向個腳弓嘅位置。咁即係舉例啦，當呢隻腳咧係喺呢個位嘅時候咧，我呢個腳橋位咧就要喺側邊咁樣撳翻起佢。咁你想象下啦，側邊呢個係拱形噶嘛，咁就會令到嗰個橫向嘅橋位咧就托翻高，令到下邊咧嗰啲血管啊、神經線咧就有翻啲虛位嚇。其實個意義咧就係等嗰個拱橋位咧托翻上去。咁that's why 咧你就見到咧就係通常咧就係貼喺呢啲位置啦嚇。咁一般咧就會將佢擺喺我哋嗰個嘅鞋墊嗰個位置咁樣貼住。咁點樣固定咧？通常佢都有啲比較強力啲嘅膠紙黐住喺度嘅。實際上咧就自己黐咧，可能個位置未必啱，咁所以問翻你嘅醫生啦，或者你嘅物理治療師啦，或者足病矯形師啦，佢都可以教你點樣去黐呢啲咁樣嘅 dome 嘅嘢嘅。